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傻狗啊，唔係解答之書嘅時間。好，咁呢隻就唔好理佢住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本書先。好，解答之書點用咧？就係你諗好你心入邊想問嘅問題啦，咁一陣我就會幫你揀書咁樣嘅。好，而家準備啦，諗你心目中想問嘅問題啦。咁然後我會數5秒鐘，咁就幫你哋揭啦。好，準備5、4、3、2、1。好啦，我就幫你哋揭書啦。而家好，哦呀，佢瞓低咗。好，今個星期解答之書嚟，你得想其他辦法了啊。咁諗下其他辦法都唔係壞事啊，諗多幾步先去做啦。好，呢個就係今個星期解答之書解答你問題嘅答案啦。好，如果想跟住記得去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可以幫我哋 like 同 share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